Hello， 大家好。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咧點樣反手去打個高波，係啦，反手打個高波。可能好多人咧對於呢個議題咧都係一個都幾困難去做到嘅，或者係覺得有啲難度啦。喂，究竟高波係點樣打嘅咧？好辛苦喎，咁樣。好，咁其實咧我哋打波咧係有幾個嘅擊球點啦，即係譬如係啦 on the drop 打啦，係啦 on the drop 打。咁咧，如果你真係迫於無奈要喺好高點打啊，或者我已經褪唔切啦，我要打㗎啦，個波已經滴到喺我頭殼頂，咁點算咧？咁樣，咁有啲人咧就會，照戳上去咯，係啦。咁但係其實咧，我哋咧低波就可以，即係譬如 single backhand 嘅 top spin 啦，就可以咁樣戳上去啦。但係如果咧我係好高點或者再高啲，係啦，喺依個位嘅。係啦，咁點樣可以再戳高咧？根本冇空間俾你去再戳高。咁咧，我哋咧會 cross 嘅，我哋會 cross 咁打。咁我試下我示範下可唔可以打到個高波啦。同埋咧，我哋個 ready 咧，亦都咧係會高 ready 嘅，高啲 ready， 高啲打，係啦 ，high to high 咁打。咁咧唔係咧，我哋都係照樣高波，就喺下邊上再咁樣轉。咁其實咧個路程咧會比較遠，同埋咧係難控制啲嘅。會難 control 啲嘅，所以咧我哋高啲 ready， 高啲預備嘅，係啦，喺呢個位打，係啦，我哋試下啦噃。4好，咁我哋一試下打反手高波嚟嘅，但係喺頭殼頂呢個位啦，係啦，頭殼頂呢個位，係啦，高啲預備，係轉身拉板。drive 過去係啦，打橫 drive 過去係啦，打橫 drive 過去，唔係向上喎，係打橫係啦，兩隻手打開。你下邊上咧都係會戳高個波嘅，所以咧要高啲預備，係啦，盡可能高少少個網，係啦，驚佢落網，因為係啦，高波嘅處理就係咁。咁當然啦，高波咧係咪一定要喺高點打咧？其實都唔係嘅，係啦。咁就講翻啦，高波咧係咪一定喺高點打咧？其實都唔係嘅，係啦 ，in 嘅呢球，係啦。可以咧，等佢凌空打，又或者咧，係啦。咁高波咧，係咪一定要喺高點打咧？其實都唔一定嘅。咁我而家就係示範一啲朋友仔成日都會問啊，高波究竟點樣打啊？所以咧個關鍵咧就係打橫 drive 係啦。個波咧係 side spin 嚟嘅，係啦 backhand grip 啦，係啦 backhand grip。要打少少個波底嘅，打波面咧就會落網噶啦，係啦。少少波底 drive， 係啦，高啲預備，係啦，都要高翻啲嘅。如果唔係好容易落網嘅。如果打個波面，係啦，呢球勾咗，係啦，咁樣打橫 drive 個波，打橫 drive。係啦，個頭嗰個位咧，大約已經係高波嚟㗎啦。咁我哋有時迫於無奈要喺高點打啦，係啦，再嚟多球，係啦，喺高點打，係啊。咁咧就係咁樣打，打橫去 drive 個波，